好，繼續翻嚟呢，我哋嘅真相啦。嗱，今日呢，真係要同大家講下真相先真啦。因為呢，嗱，大家記唔記得呢？喺2025年呢，其實有好多風雲人物嘅。咁啊，當中包括咗呢，我哋曾經都相識嘅七仙羽師傅啦。咁我哋亦都喺節目裏邊呢，都講過佢呢，就俾一個 KOL 追擊嘅。咁而講緊係追擊咗好幾個月噶啦。咁但係而家又靜止咗喎。咁但係原來佢喺5月份呢，又有少少涉及到法律上嘅嘢，可能又要即係應付啦。咁究竟詳細情況係點呢？嗱，其實講翻琴晚呢，我就喺我自己嘅 Facebook 啦。問題就係，有人留言俾我，居然即係唔關呢件事，唔關我嗰個鋪嘅問題喎，係有人講開阿七師傅呢單嘢喎。咁我又突然間幾得意喎，咁啊不如又傾下啦，睇下。咁但係呢排講真靜止咗啦，係咪先？連嗰個追擊佢個 KOL 呢，嗰個數字朋友呢，都停晒，完全隻字不提喎。因為大家如果記得翻上年嘅時候，基本上都群情洶湧咁嘅，因為話有好多人要索償一啲嘅追討啦，金錢啦，或者一啲嘅損失啦，就要追討阿七仙羽嘅噃。咁究竟而家個情況係點呢？咁我琴晚就咁樣之後呢，我就有人提醒咗我呢樣嘢，咁我就同當中我其中一位嘅嘉賓主持啦，就傾開呢壇嘢。咁呢一壇嘢呢，傾完之後呢，又突然間好奇怪地呢，真係又有啲嘢出咗嚟，就係有啲 KOL 呢，我哋嘅同行呢，又爆咗一啲好驚人嘅大件事喎。咁冇辦法啦，今日即刻就要做，本來琴晚做嘅，但係即係加拿大時間啊，同香港時間有少少唔同啊，所以冇辦法即時做到。咁而家呢，就即刻做，一陣間就即刻就上載俾大家噶啦。咁究竟發生咩事呢？可能有啲朋友心水清嘅都知道呢，5月13號呢，將會阿師傅呢，就要面對一個人嘅訴訟啦。咁但係而家未到呢個日子噶嘛，咁究竟師傅又會點呢？大家睇唔睇到我封面啊？咁都可以洗白，被告都突然可以反擊，咦，好特別喎！請我哋今日嘅記者仔啊，而家佢嘅身份做咗記者仔，就係我哋嘅記者仔 Alex 啊。喂 Alex 你好啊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咁啊，鬼姐講係啊，講咗咁多嘢啦，你真係醒目，叫我二彎，即刻個身份轉咗，唔係鬼姐啦。咁啊，琴晚咧就真係啊，即係咁啱咁巧啦，人哋就成日話，你哋啲口吻成日都話唔係自己啊，突然間啊，一陣間又話唔係我啊朋友啊嗰啲。喂，嗱，你啊同我洗白啦，人哋都洗白到啊，你同我洗白，究竟我琴晚係咪真係因為咁嘅關係，好似我啱啱所講咁而做今日呢個話題先？其實真係神推鬼拱咯，真係我都好突然間，我又同你講聲，咦，阿師傅單嘢點樣呢？其實我都唔知佢排到5月13，其實好多人都忘記咗噶啦，可能都係啊，咁樣。跟住咁啱，跟住又 check 翻，咦，原來5月13號原來開始又聆訊噶咯，跟住咧就話翻又咁啱隔籬啊，其中一個 KOL 咧，佢又發咗條片出嚟，差唔多同一時間，我哋冇同隔籬台咧就有瓜葛嘅，係咁啱咁巧咧，先講到。咁啱又係呢個同一個話題，係啊，同埋真係咁啱咁巧有個網友啊即係唔知佢係真係特登話俾我聽，想我哋做啊，定係即係有意無意佢又彈咗嗰條 link 出嚟，咁我咪去聽咯，咁我再揾你，跟住你就話係啊，你都聽到有段咁嘅嘢。嗱，其實關於乜嘢呢？嗱，大家都記得喺2025年嘅時候呢，你記唔記得係幾多月啊？發生咗阿七仙羽呢單嘢俾人哋追擊啊？係幾時開始？係差唔多2025年4至5月
初到噶啦，四至五月初到，有個數字嘅 KOL 咧就開始追擊佢噶啦。係啊，有個咩58萬嘅followers 啊嘛，即係訂閱啊嘅網上面嘅紅人咧，就係咁追擊佢啊嘛。喂，但係講緊4、5月，咁而家就2026年啦，都係即係4月尾啦，今日5月添啦。咁喂，成年噶咯噃，咁好似靜晒咁嘅，而且嗰陣時追擊到熱烘烘嘅喎，哇！大佬乜嘢人都走晒出嚟，我哋都玩過下呢幾集啦，係咪先？咁而家究竟發生咩事呢？嗱，我哋一陣間先再講，因為呢，今集講唔晒嘅，我哋會開2集去即係分析。但係今集呢，我想有少少呢，可能有啲朋友未必追得咁貼噶嘛，係咪先？不如你又講翻少少，究竟喺2025年4、5月開始發生咩事？對於呢位七仙羽師傅，又同呢個數字仔又有啲咩關係？究竟涉及嘅人、涉及嘅事係乜嘢？點解佢會俾人殺上一個訴訟啊？咁樣呢？咁其實呢，就應該呢，有一位呢，就郭小姐呢，可能真係話佢可能去七仙羽道師傅度呢，就去問嘢啦，就求嘢啦，可能話貨不對版啦，咁樣可能就揾到呢，有個文小姐出現啦。咁文小姐出現呢，就話可能就話佢幫佢做索償啦，我幫你出頭啦，咁樣啦。咁嗰個文小姐啦，可能識得啲法律上啦，或者可能我又識得啲律師啦，咁樣啦。咁可能佢就同郭小姐咧就一齊咧，可能做過一個大型嘅聲討會啦。咁可能佢又可能又文小姐咧就揾有個我哋香港好出名嘅 KOL 啦。咁數字嗰個 KOL 咧就可能話大家去聲討佢啦，咁樣。OK。咁越搞咧就越大越多嘢發生啦，咁樣咯。OK， 嗱，咁即係話係發生喺舊年，即係2025年嘅4、5月嘅開始，就喺網上面瘋傳咗呢一單嘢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關於七仙羽啦。咁你知啦，七師傅咁多客人嘅，咁梗有人讚佢，有人彈佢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即係大家睇到，哇，即係墮剝花生咯。咁尤其是數字 KOL 好犀利噶嘛，佢咁多人即係訂閱嘅，咁更加多人知道呢件事。咁喂，但係我記得當年咧，即係上年啦就好多人聲討師傅噶噃，連我哋都即係加入戰圈裏邊講下佢噶噃。咁佢究竟即係而家個情況係點呢？嗱，因為點解會咁講呢？大家睇到熒光幕呢，咁就我哋唔係自己作出嚟噶，OK？就係師傅呢，佢就喺自己嘅 Facebook 裏邊呢，就整咗一段水蛇春咁長嘅文章。咁我呢，就睇咗少少嘅啫，因為我老花，我就唔再睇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就交咗俾阿 Alex 啦。其實我想講下話俾大家聽，師傅佢喺呢一個咁啱接近佢將會去到5月13號嗰一個所謂嗰個訴訟嘅一個 meeting 啦OK， 就一個小額錢債裏邊嘅一個 meeting， 咁就關於佢嘅。咁佢又寫咗段嘢出嚟，好似聽講話係和解咗，同埋都基本上5月13號都唔需要再去出面呢樣嘢噶咯。究竟點啊？呢段嘢不如你講下啦。熒光幕我就出咗佢頭嗰段少少。Alex， 不如你講下你睇咗段嘢有啲咩重要嘅 point，師傅想表達講出嚟噶。其實呢，就話七仙羽呢，真係話你唔好話當佢一個笑匠咁樣睇，佢真係話講真，佢都幾犀利下嘅，真係。我唔知佢犀利啊，定係佢嘅幕後團體犀利。點解咁講呢？點解關佢幕後咩事咧？係啦，佢好似咧無間道咁。佢揾無間道8個人咧，可能唔止8個嘅，揾其他人咧就滲入咗阿文小姐嘅嗰個聲討嘅群組係嘛？聲討群組係啦 ，OK。又去扮苦主，就起阿文小姐底啦，咁樣。咁樣啊，話係犀利啊，OK。
係啊，真係幾犀利喎！其實佢真係幾叻噶佢。唔知邊個叻咧？係啲群組啲人叻定係佢叻咧？唔係佢可能佢啦，或者佢嘅幕後班底叻啦，真係佢可以真係揾到揾啲人入去佢嘅群組，可能起咗阿文小姐底啦，或者就揸住佢，原來咧發現咗可能係阿文小姐咧，原來係可能係一個中介嘅介紹律師俾人哋識嘅職業啦。嗱，我打斷你少少，因為咧可能有啲人未必跟得咁足咧。究竟嗰個文小姐係乜嘢人嚟㗎啦？等我同大家講下先。因為嗰個文小姐咧就係喺上年嘅時候咧，就同我哋嘅數字 KOL 咧就一齊咧係聯同去即係公開咁公審七仙羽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文小姐咧就話喺即係法律上有啲知識啊嘛。當其時係冇人去問佢究竟佢個職業啦，冇人問佢個出處係點解會出咗嚟啦。但係佢又有好多嘢同數字 KOL 咧一齊喺節目裏邊咧，我好似記得仲同佢做個電話訪問添嘅。咁就係即係叫啲人呼籲啲人，喂，如果你哋係苦主，有啲咩貨不對版啊，有啲咩不滿啊，有啲咩要追討啊，嚟揾我哋數字 KOL。咁阿文小姐亦都會幫大家手嘅。咁我記得就有一個咁嘅人嘅。咁所以呢，喺呢個數字 KOL 同埋呢一個文小姐呢，基本上呢就係一齊喺節目裏邊呢係出現咗差唔多幾個月嘅。咁大家對於文小姐呢啲3個字呢，都應該咧係非常之熟悉。其中涉及入呢一單嘢裏面其中一個人物啦。咁佢係咪苦主啊？你記唔記得佢係咪苦主啊？我唔記得啦。佢就冇話自己自稱苦主嘅，佢就係主力或者就話揾所有苦主啊，話有100幾個苦主啊咁樣，話揾到100幾個苦主啦，就話一齊呢。就去申索七仙羽咁樣嘅。哦，即係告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點知咧就掟咗落去呢個小額錢債。咁點解會掉咗落去咧？因為當中其中一位叫郭小姐啦。咁咧呢個叫郭善儀啊嚇，大家唔好記郭善妮，郭善儀。咁咧佢就出嚟咧，真係就入稟去呢個小額錢債裏邊咧，就即係追討七師傅一啲嘅。即係賠償啊，要賠償翻俾佢。咁一陣間我哋先講。咁好啦，嗱，你啱啱Alex 就講，喂，無間道，可能大家一頭霧水，咩無間道啊？咁你又講啦，就話七師傅嗰面派啲我哋叫做無間道嘅人，就網友就去到一啲嘅群組。咁呢個群組係咩群組咧？就係呢個文小姐搞嘅群組係咪？係咪咩追討咩七仙羽乜乜乜嗰啲咁嘅群組啦？咁就入咗去。咁你知啦。呢啲咁嘅群組，你阿茂阿手都入得去噶嘛？咁啊入咗去啦，好啦，咁佢梗係咪派一個咁少啦？可能派好幾個咁。市面上咧就全有8個啦，有人講，有啲 KOL 講，咁有冇8個？可能唔止添嘅，甚至乎每8個人，佢哋好似話做嘅嘢都有啲分別嘅喎。呢8個無間道，可能阿志毅就去管 A 嘅。阿玲就去管 B 嘅，即係問 B 嘅嘢去索料嘅，咁所以咧話就話8個吓，其實真係幾多個唔知。咁好啦，嗱，Alex 啊，咁呢8位咧所謂嘅無間道啊，入咗去，佢哋做咗啲乜嘢，會令到呢一個俾人告嘅人，反而而家去告翻人喎？咁點解咧？可能咧，佢真係阿師傅咧派咗嗰啲人入去嗰陣時咧，就可能話佢真係會扮苦主啦，話我俾邊個呃咗啊，俾邊個呃咗，俾阿師傅呃咗幾多啊？咁真係話阿文小姐咧就鼓吹佢哋咧就你不如上節目啊，咁告佢哋啦，告阿師傅啦咁樣，咁樣啦。咁有啲咧就講下咧。就有啲臥底咧，就話講下之後咧，就扮退縮啦，我唔告佢啦咁樣。臥底。跟住咧，原來咧，跟住嗰個文小姐咧就反吐豬，就係便啦，咁樣反吐咗。跟住咧就鬧嗰啲苦主啦，就跟住咧就唔去睬嗰啲，即係嗰啲冇唔告人，唔告佢嗰個係啦，唔告啊，係啦，咁就唔理佢啦。係咁。其實原本咧，全部咧都係嗰啲
臥底嚟嘅啦，全部都 OK 同埋話可能話同埋要引啊文小姐起佢個底咧，就約佢出嚟見面啊，咁樣大致上話，亦啲臥底形容嗰個文小姐嗰個類型啊，又話佢一身窮氣啊，哦，又話佢成日扮有錢啊，即係一般好似神棍咁樣啦，就有時咧就吹捧自己啊，話識邊個咁樣。OK，哇，又話有即係咁樣，本事啊，人身攻擊喎，唔咁樣得喎。其實咧就唔知真係講真啦，其實咧都唔知係咪真係有咁多苦主，根本係就係佢哋講話成幾百個苦主，根本就嚟嚟去去都唔知有冇咁多個苦主有係有冇揦埋10個苦主喺度啊？係咪先？都有嘅。我而家現狀況嘅阿七仙女都放咗8個啦。咁啊係，無間道都8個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究竟有幾多個唔知啦。咁呢個就係上年4、5月開始一路喺網路上面咧，即係俾呢個數字仔啦去即係咁追擊啦，搞到阿師傅都真係我嗌你啊，你歪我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搞到頭都大埋。好啦，但係原來咧喺即係正極嘅時候就會諗到好多嘢，甚至乎師傅咁多徒弟咁多信眾，梗係有啲叻豬噶嘛，係咪先？有啲叻人噶嘛，唔緊要，最重要就係呢啲嘢慢慢發掘。而家講真，你一排到5月13都唔係上庭嘅，大家都明白嘛？咁其實佢中間由上年到而家為止啦即係5月13嗰個就應該都會 cancel 噶啦，睇怕。咁但係而家一路喺呢段期間，阿七仙羽有冇上過去呢一個小額錢債嘅 meeting 裏邊去即係出現呢？其實咧都冇，其實佢冇出現過噶。哦，咁犀利啊！七月份嗰陣時，第一庭嗰陣時咧，就可能好多聽眾都知道，佢揾咗佢個蝦子餅去嘅，係啦。哦，老公，你同我去，係啦，咁樣，係，哦，係啦，可以揾人係㗎。訪問嗰陣時咧，嗰個去蝦子餅咧就都講啦，自己都唔知蒙在鼓裏噶啦，自己都唔知乜頭乜路。蒙在鼓裏，喂，啲外籍人士知唔知什麼叫做蒙在鼓裏？咩叫蒙在鼓裏？咁咧跟住之後咧，就法官咧就叫佢哋要求咧，就雙方咧就傳翻個檔案，即係揾翻啲證據啊啲嘢出嚟啦。咁咧壓到去11月24號，再2025年嘅11月24號咧，就去第二次嘅提訊啊，唔係上庭啊。係啊，提訊係啦，係啊 ，OK。係啦，咁去到11月24號咧，就到咗嗰個提訊啦，就話七仙羽咧自己咧就自己講話，我冇收過信喎，係啊，我都冇話叫我去，係啦，咁啊真係郵局真係差啦，或者個律師樓或者係法律嗰度咁差。嗰日7月14日24號嗰日咧，七仙羽都冇出現噶啦，係啦，OK。咁咧個申索人咧，即係另外嗰個苦主咧，就郭小姐咧，係啊，阿郭善就咧就佢咧就正式咧就放棄咗索償嗰個法器費啦，嗰個法器費咧就為之差唔多3萬蚊左右啦，係啦，唔係3000蚊左右啦，3000蚊啫。因為佢初頭佢索償嘅金額咧就係33000幾蚊嘅，哇！咁而家咧就減至到咧29000蚊，可以有折頭嘅，OK。因為佢嗰陣時咧就有嗰個話曾支付咧38000蚊嘅法器咧，但懷疑咧唔知係咪真嘅。咁嗰個郭小姐咧就話想索償翻佢個價錢，但係咧因為嗰個法器咧要去化驗，嗰個化驗費咧就會好嗰個價錢咧就好高啦。所以就算啦。咁咧所以咧就係話去取消咗呢個38000蚊嘅索償費，係啦，咁就減到去29000幾蚊。索償都索，繼續索 ，OK。29000蚊咧，跟住咧，到呢一刻啦，其實真係話去到5月2號去查啦，所有法庭同埋即係所有傳媒啦，都未知係咪5月13日嗰日咧，係咪正式撤控啊，定係點樣啊？當事人。
即係而就咁家咯去到即係我哋今日即係為止，我哋所 check 到嘅嘢出嚟就係暫時都未收到話咩庭外和解嗰啲係咪啊？即係你意思？係啦係啦， OK，即係可只係話能5月13再會去，大家要即係當面即係去睇下點樣判啦。即係唔係判喎，係唔係判上庭喎？係幾時上庭或者你告唔告佢咁樣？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啦。咁 OK 去到10月24號第2堂嗰日咧，就嗰個裁判嗰個法委咧，就叫佢哋咧就要去攞出雙方嘅證據同埋呢啲索圖，同埋七師傅嘅罰堂嘅記錄出嚟嘅。咁樣嘅，明白。叫佢 OK 哋提出控訴嘅。呢個就係第二次嘅時候嚇，係上年啊，唔係而家，唔係今年啦嚇。好啦，咁一路到今日為止，其實講緊11月24號啊，上年啊，到而家為止，中間有冇去過小額錢債嘅方面嗰面去開會啊，或者有其他嘢有冇呢？冇噶啦，係咪？好似我記得係。跟住之後就冇噶啦，一路就判到去5月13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去到5月13號噶啦。OK，咁都係早2日啦，前啦就七仙女嗰邊咧就發咗啲真係啲插圖出嚟啦，就係寫咗郭小姐佢有個名嘅，跟住就話講咗郭小姐嗰啲講話刺痛嗰啲嘢啦，就其實唔知係咪真定假啦。即係唔知係咪真係郭小姐親口講嘅，即係只不過就喺七仙羽嗰個 Facebook 裏邊佢登啲文字出嚟啦，係咪？即係唔係佢講唔知噶嘛，文字嘅嘢係咪？即係總之就喺佢度攞出嚟啦。我哋唔係做出嚟嘅，係真係有證據㗎。你可以自己上翻去師傅嗰個Facebook 度睇。而且咧，我啱啱都講咗啦，即係 Alex 就幫我睇咗佢成段水蛇春咁長嘅文字。咁喺裏邊咧，除咗啱啱即係Alex 所講啦，即係佢就話小額錢債申索取消了。咁咧嗱，我就出錄咗少少喺一段仔喺個熒光幕啦，咁我讀俾大家聽少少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讀少少俾啲網友聽下嚇 Alex。嗱，咁好啦，嗰度就寫住啦，個抬頭就寫住小額錢債申索取消了。本來2026年5月13咧要出庭嘅小額錢債案原告已經取消。嗱，佢自己寫㗎嚇。OK， 是由去年。唔係一樽豉油啊，係事件嘅事，由來嘅由，是由去年2025年7月7號，原告郭善儀突然去小額錢債控告說，2024年找我做法事時，我沒有提供服務。其實這不是事實，我當然有提供。所有客戶付錢後，我馬上就提供服務。我做師傅，這行能夠做咁耐，又有咁多嘅客戶，口碑又好，就係因為我做事有效。我收了錢，馬上就服務，根本不取背負這個因果業債。哎呀，而且我幫佢做完法事，3天後他就出賣了樓。這就是最好嘅證明。他還多謝我並主動嚟還神添，即係話郭小姐仲主動去還神啊！嗱，大家見諒啊，因為我真係老花，我睇唔到。OK， 咁嗱呢度係一段，咁但係大家話喂好多噶嘛，鬼姐你話唔緊要，你去阿師傅個網度睇啊，你去佢個 Facebook 咧係 open 嘅，咁大家可以入去成段嘢睇晒。咁啊最搞笑咧呢樣嘢都未係最精彩啊！最精彩嗰段嘢後邊呢，佢係有贈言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個贈言。咁啊，贈言係乜嘢呢？咁我唔講啦，係費事講，你應該讀到甩甩咳咳。咁啊，贈言總之呢，即係做咁多嘢，就最後都係要你自己嚟承受噶咋。你嚟告我做乜鬼啊？你嚟搞我做乜嘢啊？唉，所以呢，真係你搞我咪自取即係苦吃咯。因為你呢啲就係你嘅業債嚟嘅，咁樣即係個意思係咁樣啦，即係叫你。好嚟好去，你咪私人同我講咯，又使乜搞到咁周圍啲人所有人知道呢？嗱，所以而家正如 Alex 話齋啦，派咗8個無間道啊嘛，
係咪？傳啦就派咗8個無間道去搞。喂，其實 Alex 啊，我睇完呢單嘢之後咧，我覺得好好笑咯。好得意，我都話我哋之前我哋即係去到初中啦，其實我哋都有我哋嗰陣時又話打神棍嘅做係咪？係嗰陣都有諗過都係會打佢噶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我都有講過噶，講過打神棍，你係知佢係神棍，但係佢冇做咗刑事嘅嘢，我哋真係好難打到佢噶。嗱，我哋唔係話七仙羽係神棍啦，但我要即係重申一次，我哋講過我哋個節目打神棍啫 ，OK？ 咁即係話其實我哋想攞一個嚟做下個題材，攞嚟做下話題，咁但係都想講下師傅係咪噶嘛咁樣，咁可能唔係呢，或者咁，但係我哋都免得過都費事啦，因為有時候啲嘢都唔係涉及啲咩刑事嘅呢，我哋又唔想去講啦，咁又要係啦，唔去講啦，所以唔去再講佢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其實真係話你哋真係要去認識個師傅，你哋要去認識清楚嗰個師傅咯，係咪？唔好真係話盲信咯。係嗱，好啦，咁啊，我睇一個鐘咧，其實咧而家都夠鐘噶啦，因為而家我哋捉啲時間比較即係準啲啊。不如咁啊，嗱，我哋仲有好多嘢想講，咁我哋下一集大家繼續跟住落嚟，繼續聽我哋繼續講呢單嘢落去，因為仲有啲好笑嘅嘢想同大家講下嘅。咁啊，我哋今集講咗咁多，繼續聽我哋嘅 Part 2，OK？ 好唔好啊，Alex？好啦，好。OK，我哋 Part 2再開。我雲拍翻嚟先啦。你個雲拍你又俾人拍咗出去啦，已經。OK， 好，我哋下次再傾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